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athy。咁今集啦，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如果我哋想每一日啦起身都係順順利利嘅，咁呢就取決於我哋臨瞓嘅時候啦，我哋嘅念頭，我哋究竟會將我哋嘅念頭啦、注意力啦，會放喺邊一度？因為呢，其實大家有冇諗過呢？係啲乜嘢呢決定我哋嘅運氣呢？其實就係我哋嘅每一個起心動念，我哋將注意力放喺邊一度呢，能量就會流向邊一度。例如果我哋一日裏面啦，有機會遇到一啲唔順利嘅事情，即使係好少嘅事，例如咖啡室嘅店員啦，佢唔小心啦倒瀉杯咖啡喺我哋嘅身上邊啦。咁我哋如果將個注意力咧開始放喺呢個好唔開心嘅情緒上邊，或者係仇恨啦、憤怒啦，咁其實我哋嘅潛台詞啦就散發緊個能量狀態，就係哎呀天啊，點解今日會咁倒霉呢？咁呢，我哋嘅情緒咧就開始啦就比較消極啦，同埋帶有仇恨咁樣啦。咁而當我哋嘅注意力啦放喺呢一啲消極嘅狀態之後啦，宇宙嘅能量啦就會吸引啦呢一啲啦消極啦負面啦，令到我哋仇恨嘅事情啦就慢慢再繼續創造出嚟啦。因為我哋要知道啦，宇宙嘅法則就係同頻共振。咁我哋啦要點樣做呢？咁其實易經嘅智慧啦都講咗俾我哋知啦。世事萬物都必定係陰中有陽，陽中有陰。咁我哋凡事啦都要學識向正向嘅方面去諗啦，重設我哋嘅注意，尤其是係我哋臨瞓前嗰半個鐘啦。因為呢個時候啦，我哋嘅念頭啦更加容易植入我哋嘅潛意識。咁第二個朝早起身嘅時候啦，我哋嘅狀態啦、心情，甚至乎整日嘅順利程度啦，其實都好大程度係取決於我哋臨瞓前，我哋究竟創造緊啲乜嘢。當我哋能量高嘅時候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好容易去顯化好嘅事情啦。所以由今日開始啦，我哋一整天同埋最緊要臨瞓嘅時候，我哋停止睇一啲負面嘅事情，1秒鐘啦都唔好俾自己活喺過去，1秒鐘都唔好俾自己浪費喺一啲焦慮啊、憤怒嘅情緒啦。我哋學識活喺呢一刻，我哋時刻啦都用一個至誠感恩嘅心啦去感謝我哋擁有嘅一切。咁慢慢啦，我哋會發覺我哋嘅生命啦會越嚟越順利，而且慢慢啦喺心理上啦都會越嚟越過得輕安自在。好，咁今集嘅內容分享到嚟呢度啦，下一集再同大家見面。大家記得點讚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啊，拜拜。